咪好嘢。我的爸爸，唉，我的爸爸的工作是一個很好啊。媽咪啊，我想問下你啊。問咩啊？我而家好忙嘅，問啲簡單啲嘅嘢。做乜同隻雀仔有顏色嘅？乜你唔知藍色嘅雀仔係可以為人帶嚟好運嘅咩？所以媽咪呢特登整一隻藍色嘅雀仔出嚟，等佢幫你消除下啲衰氣都好啊嘛仔。哦！哎呀，媽咪啊！黑仔，你真係黑仔之中嘅黑仔啊！你唔同隻雀仔有顏色，就唔會搞到我咁樣啦。黑仔，係啦，頭先你想問我啲咩啫？暑期作業國文科裏面有一條作文題目係我的爸爸，所以我啊想問下爸爸做乜嘢？哦，咩話？黑仔啊，乜你連自己嘅爸爸做咩都唔知嘅咩？講出嚟好醜啊！不過我真係一直都唔知㗎，我淨係知道爹哋成日喺屋企行行企企㗎咋。咁又難怪嘅。好啦，趁呢個機會，你好記住啦。係啊，其實你爹哋佢係一個小說家。佢係小說家啊！冇錯啦，而且喺15年前佢嘅處女作伊豆舞陽真係好巴閉嘅，攞咗2個獎嘅，就係丁咁大個獎同埋嗰個老作大獎。咩話？唔止咁添啊，佢仲被挑選成為無厘頭大獎嘅入圍作品添。乜原來爹哋以前咁威水嘅咩？我而家先知道㗎咋。你爹哋而家就喺書房度寫緊稿。書房？我哋屋企有書房嘅咩？哦，真係服咗你啦！乜你乜嘢都夠運㗎？爹哋佢真係寫緊稿喎。好啦，我的爸爸他是一個很出名嘅小說家，他每天都會在書房中寫小說嘅。哦，以為佢寫緊嘢，原來瞓覺。爹哋啊，起身啦！快啲起身啊，寫小說啊！爹哋啊！爹哋，黑仔赤鳳啦！哦，嚟啦！我的爸爸是一條大懶蟲，有飯吃才起身。唉，你真係抵死嘅啫！咁先夠恩愛啊嘛！就算吃飯時也冇嚟正經，天天都要媽媽餵他吃。黑仔啊，喺度寫乜嘢？寫緊我的爸爸啦。咩話？咁咪即係寫緊我？哎呀！哦，睇下寫乜先？唔係嘛？喂，唔好寫住啊！哈哈。Hello，我係吳二黑啊！下個禮拜同總理大臣見面嘅時間約好未啊？時間係下午1:50。星期2啊嘛，咁好啦，我將大文西幅畫送俾佢啦。係啊，文西個仔個孫啊，送俾我嗰幅。黑仔你而家可以寫啦，國家命運都操縱喺我手上，你爹哋就咁叻噶啦。如果咁寫，人哋一睇就知道我喺度車大炮啦。咁多年嚟，你都喺屋企遊手好閒啊！黑仔，你點可以咁話你爹哋噶？不過係你真係太唔生性啦！算啦，媽咪。其實黑仔講嘅嘢都唔係唔啱嘅。由今日開始，我會改變噶啦。所以黑仔啊，你就用重生後嘅爹哋做作文內容啦。點重生啊？我會寫翻停咗15年嘅小說。停咗15年，咁即係話你寫完第一本之後就冇寫過啊？一行都冇寫過。不過黑仔啊，爹哋話佢一定會繼續寫翻噶。題目咧？題目啊嘛，題目啊。哎呀，黑仔啊，咪咁啦。諗到就係我並不是一隻貓。真係好啊！你睇下你媽咪開心得幾交關啊！哦，係啦，媽咪啊，差唔多夠鐘，係時候出門口咯。係啊。去邊度啊？去電視台。去做乜嘢啊？你媽咪上電視表演咯。黑仔啊，咁多年嚟我都冇同你講，其實你媽咪結婚之前係結婚之前做乜嘢㗎？好
係偶像派歌手，未改名之前叫做松本伊八代。啊！媽咪係當年紅透半邊天嘅松本伊八代，唔怪之得媽咪到而家仲咁靚咁得人中意啦。黑仔啊，你真係曳曳噶，邊有人讚自己媽咪得人中意噶？不過我真係唔明，媽咪咁靚咁可愛，點解會嫁俾一個好似爹哋咁冇用嘅男人嘅？呼！黑仔啊，你而家年紀仲細，所以係唔會明白爹哋真正優點嘅。我諗到我大個都唔會明白啊！媽咪啊，夠鐘啦，快啲啦！喂，爹哋啊，等陣啦！你頭先又話會再寫翻小說嘅，究竟寫啲乜嘢啊？黑仔 darling，笨豬啊！哎呀，乜咁齊人嘅？梗係人齊啦！我哋知道師傅嘅媽咪上電視表演，咪一齊嚟捧場咯。吓？你哋所有嘅人都知道我媽咪就係松本伊八代？係啊，差唔多全校嘅人都已經知道晒。有冇搞錯啊？淨係得我一個唔知嘅。各位觀眾，跟住係本世紀最受歡迎嘅歌手，已經退役嘅偶像歌手松本伊八代出場，演唱歌曲叫做《愛你一切》，有請伊八代小姐。好靚啊！竟然同我有得揮，好靚啊！不愧係我嘅愛人啊！好啊，羨慕死人啦！我都好想 Auntie 咁樣，我要出風頭，我要紅啊！馬爺，煲呔！有緣我行運超人嘅天王巨星超人出場啦！我嚟啦，我嚟啦！我嚟啦！好中意你啊，伊八代！呢個又係乜水啊？會唔會係今次嘅特別嘉賓嚟啊？我係嚟自宇宙最多 fans 嘅 fans 星球人。15年前，我有一日收睇到地球嘅電視，睇到伊八代喺節目度唱歌。我由嗰陣時開始就對佢一見鍾情，等咗10年，今日終於可以鼓起勇氣啦！你做乜鬼打我傻佬？你隻怪物啊，想點樣對我老婆啊？佢啲頭髮好似巴曲，係新英雄巴曲超人喎！吓？巴曲超人？照計冇乜可能嘅喎，我對所有英雄嘅資料都非常之清楚㗎。點解我從來未聽過佢個名嘅？飛馳星人個心震緊啊！心震緊啊！哼，好咧，我係正義嘅朋友巴曲超人啊！你睇我啲頭髮就已經支持巴曲啦！爹哋好嘢啊！俾啲威水嘢我睇下，等我有題材寫埋篇文好啊！巴曲攻擊！原來佢死肥得咁交關，伊八代而家已經係屬於我㗎啦！拜拜。係啦，但係你嘅媽咪有危險。跟住佢啊！激氣啊！咁收家嘅嘢，叫我點可以寫落篇文度喎？哎呀，師傅啊，你仲喺度寫乜嘢啫？而家最緊要啊就係救翻你媽咪。哎呀，差啲唔記得咗添。變身！我雖然一無所長，毫無實力，而且一世富碌，但係我係全宇宙最救人嘅正義英雄，行運超人。一要努力，二要努力，3、4、5都係要努力，努力超人，一齊加油 Go！你個啡屎怪啊！快啲放咗我老婆啊！巴曲撞死馬！即刻蠢材，即刻向前衝都唔曉轉彎嘅。咪走啊！fans 星人，雖然你係好迷我媽咪啊，唔係迷伊八代，但係你都唔可以帶住佢走嘅。Lucky Cookie 戀愛日記。好心你啦，一本戀愛日記又點可以對付到我啊？咁又真係冇乜用喎。
師傅啊，你認真啲啦。 sorry 啊，不過唔攞都攞咗出嚟啦，咁啊唯有係咁以讀出嚟聽下啦。4月1號，我決定咗《伊豆舞羊》呢套戲嘅女主角邊個做啦。我呢套嘔心瀝血嘅作品一定要由本世紀最受歡迎嘅偶像派歌手松本伊八代嚟飾演。唔通呢本日記係？呢本就係我後生嗰陣嘅日記。應怎麼啟齒，讓我向你告知，心中都載滿心事。4月2號，我發咗個同伊八代拍拖嘅夢。4月3號，我發咗個同伊八代結婚嘅夢。4月4號，我夢見同伊八代生咗個仔，叫做一陽黑。4月5號，我先至有機會認識到伊八代。好高興認識你啊！請恕我唐突，我好希望你嫁俾我。好啊！於是我哋就結成夫婦。哈哈，諗翻你嗰陣時啊，我都仲係好後生㗎。我搞錯啊！你有咩理由同我夫老講煙藝㗎？因為佢真係我老公嘛，梗係煙人啦。伊八代真係枉我呢10年嚟都無時無刻咁掛住你，你竟然喺我面前同你老公煙藝得咁交關。師傅啊，呢本戀愛日記竟然令到 fans 星人大受打擊喎！真係好運啊！機會啊，行運死光啊！你都傻嘅乜？你唔知道我哋啲 fans 追怪偶像拍得好快嘅咩？今次弊啦！哎呀！利用個光頭反射，然後打中你，一切都喺我估計之內啊！係真唔係噶？好啦，你快啲放翻伊八代，咪住先啊！喺呢度㗎。啊，放心啦，我會放翻伊八代嘅，不過喺放佢之前呢，請你喺呢度簽個名先啦。簽名？係啊，我有個侄女，佢好崇拜你哋啲英雄㗎。努力超人，你係一位舉世知名嘅英雄，佢好想得到你嘅簽名啊！喂，過嚟啦！努力超人，請幫我簽個名。唔係啊嘛，淨係叫努力超人簽名，唔叫我簽名，太冇 face 啦！哦，你千祈唔好咁諗啊！我仲有一位侄女，佢非常之仰慕你㗎。佢喺邊度啊？行運超人，唔該你幫我簽個名啊！啊？乜原來你真係咁想得到我嘅簽名啊？既然係咁，我想唔同你簽都唔得咧。你哋中計啦！話你哋知啦，佢哋就係經過訓練，攞到邊個簽名就會追到佢瘦嘅痴心少女1號同埋痴心少女2號啦！啊！哎呀！努力超人，我好愛你㗎！你做乜嘢啊？原來你係咁惡！哎呀，你咁可愛，我唔打你嘅。一切都係我計劃之內啦。好啦，行運超人，你都會嘅。哎呀，我係痴心少女2號，做乜你唔去對付行運超人啦？啊！簽名寫錯咗個字喎。吓，咁都得？因為第一次同人簽名，所以緊張得滯啊！哎呀，竟然將行運超人寫咗行運喜人啊！服咗佢咯，連自己個名都寫錯嘅。唔係啊，行運超人嘅戰術嚟㗎。估唔到今次又會錯有錯着喎！哎，唔見咗 fans 星人嘅。伊八代，你嫁俾我啦！呢一張就係我哋 fans 星嘅結婚證書啦，我已經喺上面簽咗名噶啦，而家淨係爭你個簽名咋？唔制，你唔好再拒絕我啦！唔制。雖然你口口聲聲話唔制啊，但係我知道你一定會回心轉意嘅。你唔好再喺度發夢啦！哎呀！哦，你唔好喺度阻頭阻勢得㗎！好啦，等我嚟搞掂你呢個 fans 星嘅無賴啦！哦，歡迎光臨啊！光頭男人309 yen， 葱403 yen， 一共係712 yen， 多謝晒。有冇搞錯？我平過棵葱啊！救命啊！救命啊！而家再冇人可以阻止到我啦！如果你仲唔肯簽名，我就唯有用武力將你帶翻去我哋個星球，然後同你結婚。無謂嘥氣啦！你點樣嗌都唔會有人救你噶啦！有冇搞錯？點解會向住我呢邊跑過嚟㗎？
又等我嚟解釋下。當痴心少女1號睇到 fans 星人喺結婚證書簽名之後，馬上轉移目標。本來佢個目標就係努力超人，但係而家就變咗 fans 星人啦。哇！乜咁搞法？好啦，fans 星人，你正正地就將200代交翻俾我。我明白啦，不過喺放佢之前，我想同你呢位宇宙第一大英雄影翻張相留念得嘛？啊！你話我係宇宙第一大英雄啊？係啊係啊，係咁我就將就啲同你影啦。努力超人，你都一齊影啦。師傅啊，你唔記得頭先嘅事啦咩？可能今次有日陷阱都唔定啊！你唔使講啦，你一定係唔抵得，所以先咁講嘅。唔係啊，絕對冇咁嘅事，唔好誤會啊！係咯，一齊影啦，好，笑話啦吓，搞掂啦，唔該晒。哎呀，點解全身都喐唔到嘅？咩話？仲計啦，任何人只要俾我呢部相機影咗相咧，佢哋一定會唔喐得嘅。嘿，我會盡我嘅努力去喐翻。哎呀，唔好淨係以為唔喐得啊，張相變成點咧，你哋一樣都會變成點噶。可惡啊！又上咗呢一度，後悔太遲啦。哎呀，做乜嘢啊？點解你唔會好似張相咁扭埋一嚿嘅？又係喎。哎呀，點解咧？哎呀，原來係嗰個 V 字手勢遮住咗個樣啊！一世夠運啦，可惡啊！同你再影多張，仲會俾你影到咩？查處新速刀，查處新長啊！我會驚嘅。躲開咗嘅，有我喺度，爹哋啊！唔使驚嘅，我係主角，唔會咁快死嘅。好啊！如果擊中我心愛嘅老婆，你話點算啊？巴曲超人刀啊！多謝你啊，老公。爹哋，我而家終於都明白點解媽咪會揀你做老公啦。係啦，爹哋啊，唔係大叔啊，你冇事啊嘛？梗係冇事。但係你頭先好似俾查處新叔刀擊中心口嘅喎。係咩？哎呀！老公。唉，黑仔啊，你以後要生性聽媽咪話啦。爹哋啊！老婆，老公，你唔好喊，能夠為你犧牲係我嘅榮幸啊！我已經係唔得噶啦，死神就快會將我帶走啦。黑仔，你而家應該清楚，你爹哋係幾咁偉大啦，為咗救老婆願意犧牲自己所有嘢，包括自己條命。爹哋，你唔好死啊！唉，我要早你一步去記錄世界啦！而家咧，我已經連一啲痛嘅感覺都冇啦。係啊，係啊，點解啲窿去到一半就冇咗噶嘛？哎呀，咁啊，即係話頭先把刀根本冇擊中我心口咯喎！唔怪得你話一啲痛嘅感覺都冇啦。爹哋啊！司機大佬啊，唔該車我哋翻屋企得唔得？已經落車行啦！乜你咁冇人情味嘅？好啊！